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呢條片。你快啲開啊！打邊一關啊？邊一關啫？又係打白蛇啊！有條友仔係傻嘅，各位觀眾，有個精神病人喺度㗎。哎呀，唔好搞！我哋喺度開下玩笑咋，唔好當真啊！咪就係。如果佢哋真係當真呢？殺死佢哋！哇！你咁佢哋會唔會驚？好嚟，我哋今日玩呢個嗱，你開啊嘛。好，開咗啦。呢個應該唔可能會咁多人入嚟啊嘛。嗰個密碼喺度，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 friend 嚟嘅。跟住咧要入嚟啊！好，開始。唔知你發生幾時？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係咪啊？係咪可以剪咗佢㗎？可以，當然可以。有人帶咗兩隻老西，太強大了，簡直係咪啊？嗰個就係我哋 friend 啦，第一位 friend 係開呢間房嘅。到我啦！佢架初號機係好彩咁樣抽翻嚟嘅。冇錯啦，冇錯啦，有一個人見證咗啦。有邊個見證啊？就係鐘啊，鐘嘉榮。鐘嘉榮，你真係陰公啊！爆晒自己差唔多全名出嚟。不過好彩人哋唔知你姓咩係嘛？我知佢姓咩，佢姓李。但係嗰度話攞嘅你啊！有啲人是讚我。飛爾快到，快到呢個就係我隻鷹啊嘛！我隻鷹咪好靚。讀邊位啊？到乜水啊？你記啊！你記下狂讚啊！你讚我我冇咩？我知道。有位人士好完全，俾我搶到。哇！好少金幣啊，今次扣咗殘。有粒水嘢。李文傑嗰隻初80幾咧，83冇。我都未爆出嚟㗎。好到你啦！係啊，而家到你，快啲！到文字嘅初爭你機係秒殺咗佢。而家係秒殺片嘅人係黃明澤嚟嘅。喂，佢哋知啊。係啊，我知啊，不過都係介紹個人名好啲。我哋等下介紹黃明澤生活嘅情況。哎呀，唔緊要，唔好啊。佢其實真係好亂嘅，各位觀眾。到你啦！到啊！好，跟住到。神預算。好，跟住到我嘅路西法。就係路西法2號。係啦。我諗到你真係神化咗。兩隻神化咗啦。要用咩材料嘅神化？我都唔記得晒，神化咗好耐。係啊，真係好勁，佢都好勁，佢個運氣好勁。哎呀，卡唔到點啊！卡唔到太細人個口。我教你一個地方，我同你講，有一個少少常識。嗱，即係喺呢度邊呢度咧，其實係你嗰個怪物嘅闊度嚟嘅。到你，即係到你有小朋友。即係嗰個你射嗰陣時咧，咪會有一個箭嘴咧，嗰個箭嘴幾
嗰個箭嘴幾闊，就係你嗰個怪物嘅闊度啊！瞄咗佢，瞄唔到啊！係睇你要用你嘅初號機啦，加油！可惜佢個初號機仲係未進化到。係啊，進化咗喎。未㗎呢個。呢個係進化嚟嘅啫。係啊，覺醒初號機，呢個喺電影入邊嗰隻初號機嚟嘅。係啦，老師傅都係喺電影嗰度。同你講啊，呢隻初號機係覺醒嗰隻初號機啊嘛，嗰個咧 EVA 嗰個大電影破啊！各位，明日香咧俾嗰個真，唔係明日香啊！係凌波麗啊！凌波麗俾嗰個。各位人士，我哋而家係拎緊機嘅時候。係啊，凌波麗咧俾嗰個第10使徒食咗啊嘛，拎住個導彈衝過去，跟住咧。又有一隻。跟住咧做嗰個使徒咧，做下半身變成凌波麗身啊！然後咧，另外嗰個真嚟啊，冇記錯係真嚟。跟住咧就去咗叫初號機嗰個駕駛員叫佢去救嗰個凌波麗啊，冇記錯係咁。今次到我進強化啦，我要強化。我要強化8。跟住咧嗰個新嚟咧就打唔過第10使徒，猛咁俾嗰個第10使徒暴打，然後第10使徒咧做覺醒啊嘛。俾我啦8蛇，我想要8蛇啊！8蛇廢啊！不過可以神化，可以進化咧。跟住真希咧做，講埋個故事先啦。繼續講啦。跟住真希又覺醒咗啊嘛，最後救咗嗰個凌波麗出嚟，咁故事就完結啦。過程中係噴咗好多血嘅，係血色嗰個畫面。咁我哋講完個故事，亦都打完一關。咁大家拜拜。如果中意呢條片，可以撳個 like 或者訂閱。拜。